我哋之前上一條片嚟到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啲鋪頭都差唔多閂㗎啦，都差唔多閂㗎啦，應該係差唔多開啦。Hello， 我哋今日翻到嚟咧，就係高雲苑有個單位咧，已經係即將埋尾啦。咁我哋已經裝晒咧，就係全屋嘅家私。我哋一齊睇下咧，呢個493尺2房變3房嘅效果係點樣？咁我哋一入到嚟啲單位，你見到咧就已經係繼續保護緊呢個大門，因為咧嚟緊做埋清潔啦，同埋現場師傅咧做埋就係埋啲電掣位咧，其實就可以完工噶啦。你見到一入到嚟嘅左手邊咧，其實都有好大組嘅一個咧，就係入門口嘅鞋櫃，連埋就係一個獅字櫃嘅效果啦。你見到用嘅實木嘅板咧，其實都係會用咗咧，就係呢一隻咧，真係好似實木家私嘅一個木紋嘅效果啦。你見嗰啲條紋咧，連埋啲樹紋咧，都係好清楚嘅。再加埋咧，客人都特別咧，同我哋傾嘅時候都揀埋就係花線嘅效果，再配合埋呢個圓形嘅一個真係拉絲金嘅一個手抽啦，所以令到成個做出嚟嘅效果咧，都係比較高級啲嘅，亦都係比較一個特別嘅效果啦。咁你見到咧，就係成組櫃嚟講咧，其實都係擺到非常多嘅鞋啦，同埋擺到好多嘅儲物嘅。然之後咧，就係呢一邊呢一倉，你見到下面呢個位置咧，就啱啱好咧，就可以預留翻就係擺拖地機械人啦。所以你見到咧，就係 exactly 已經做定個電掣位俾佢啦。咁其實咧，成個櫃嚟講係一個非常多功能嘅效果。然之後你見到地下都會做晒滲光嘅，地下呢個位置咧，其實成件事咧都會做翻呢一隻魚骨紋嘅磚，咁係通鋪晒成個廳房嘅效果。並且咧都係用咗就係呢一隻咧，就係1.2乘600嘅效果，所以令到成個效果做出嚟咧，都會咧就係會有少少唔同嘅。係啦，順帶一提咧，就係其實咧出邊廳咧係用咗魚骨紋，但係你見咧追咗入房咧，其實已經係用咗另外一隻咧就係木紋嘅磚噶啦。咁亦都係1.2乘600嘅，咁所以就會分間翻咧就係客廳同埋房嘅空間。主人房都係有做到同樣嘅效果嘅。然之後我哋可以睇個廚房先。咁你見到我哋成個廚房嘅位置一入到嚟咧，其實就會有一隻玻璃嘅個 PD 門嘅效果啦。你見成個 PD 門咧都係可以咧就係連阻隔翻咧就係廚房同埋出邊嘅廳房嘅。咁然之後亦都係可以相應翻做翻隻門咯。咁同埋咧，你見成個效果嚟講咧，都可以做到咧就係一入到嚟咧就係除咗出邊有雪櫃位擺到好高身嘅雪櫃之外咧，就係呢一度亦都有個高身電器櫃嘅。咁所以其實都可以放到咧好多唔同嘅廚具用品啦，中間再擺埋蒸焗爐啦，下面再擺埋洗衣機。然之後成個動線嚟講咧，你見到咧就係亦都會有上反門啦，上反門咧都會做到雙面嘅燈帶嘅滲光，係啦，上下都會有滲光嘅。然之後呢一度咧就對正翻咧就有個水龍頭，咁就你見到客人都會特登揀翻呢一隻咧就可以伸縮式嘅一個水龍頭啦。然之後都會揀翻咧就係不鏽鋼嘅一個高級嘅盤嘅效果。再追過嚟，你見到咧成個醒石面咧都係做到石冚盤嘅效果嘅。同埋個牆身咧，你見咧喺個設計上面都會揀翻呢一隻咧就係好似啲洞石嘅一個 theme 啦，所以同出邊嘅廳房同埋廁所咧嘅磚嘅顏色都有少少唔同。咁你見咧成個吊櫃咧，除咗呢一隻任意亭嘅上反門設計之外咧，亦都會有呢一啲咧就係曲尺型嘅，亦都係可以擺到好多儲物嘅位置啦。咁就可以俾你一次過開晒成個連較嘅門啦。咁再追過嚟呢一度咧就係爐頭位啦。咁你見咧就會對正翻成個抽油煙機嘅，抽油煙機上面亦都會有好多儲物嘅空間，咁就可以擺到嘢遮到嘅喉管同埋抽油煙機嗰個成個機體啦。跟住再下面咧呢一個位置咧都可以做到櫃桶，櫃桶下面仲可以再擺埋多一個咧就係另外一部咧就係客人都會用嘅焗爐啦。咁所以令到咧成個嘅廚房嘅空間咧，其實係擺到好多電器之餘咧，個動線咧都仲可以 keep 到做到 U 型嘅。咁但係呢一度煮嘢食，呢一邊就可以切菜啦。跟住呢邊咧仲可以做到個細 U 咧，可以擺到一啲咧，就係你見到就會預留翻個電掣位，擺啲小型嘅一啲家電啦。同埋咧，亦都可以擺到碟餸，唔使下下拎出去廳啦。下面仲可以擺到好多唔同嘅一啲窄身少少嘅汁醬，或者就係一啲柴米油鹽嘅物品啦。然之後你見個地磚嚟講咧，其實都會用咗花磚嘅設計啦。咁個顏色咧，成個 theme 嚟講都會用咗就係黑色嘅一個櫃體同埋個門啦。然之後再追埋呢一個咧，就係真係好象真，成個真係好似實木嘅效果嘅一啲家私嘅飾面，所以令到成個 theme 嚟講咧，都係會貫穿翻成個單位。你見到個 theme 都係復古，同埋就係少少咧就係中古風嘅效果。但係咧，亦都唔會真係好 vintage 嘅，因為你見到都會用咗好多唔同嘅一啲 detail 喺入邊嘅。Nice。
咁你見咧，其實洗手間咧都係做咗呢個水波紋嘅玻璃門嘅效果啦。咁呢個牆身磚嚟講咧，其實都係用咗咧就係好似我哋之前做出嚟嘅效果咧，客人都係想比較暗黑色嘅效果，所以令到呢個磚咧，其實佢都會揀翻咧就係比較黑少少嘅一個紋路嘅磚啦。咁然之後你見咧就係呢一邊亦都會做咗個一體盤嘅效果，然之後就係有個下面亦都會有翻一個下反門嘅設計啦。然之後咧就係上面呢一度咧都會有非常多嘅鏡櫃可以擺到嘢嘅。咁同埋咧就係地下咧其實都會影襯翻就啱啱我哋睇廚房地下都會有啲花紋嘅磚啦。再追過嚟呢一度咧都會做翻一個咧就係雙燙嘅長虹玻璃嘅一個玉屏嘅效果。咁就配合翻咧就係出邊我哋轉頭會睇到一個咧就係媽媽房咧，其實都會有個長虹玻璃門嘅效果。咁你見咧其實基本上咧就係熱水爐都會 keep 翻多呢個位置啦，跟住沖涼位咧個花灑龍頭咧都會裝喺呢一邊嘅。然之後呢一邊嘅曲尺位咧其實都可以咧就係除咗就係做翻咧就係嗰個遮翻瞓後嗰個泥水台再砌翻磚之外咧，其實你見咧就係嚟緊咧客人都可以擺翻一啲咧就係沖涼嘅用品喺呢個上面嘅，咁就唔使特別去再做個壁龕位啦。咁同埋你見咧上面都會裝咗咧就係天花式嘅浴室寶啦，同埋咧就係廚房廁所咧都係用咗呢一隻咧就係蜂窩板假天花嘅燈帶效果，所以令到成個 theme 嚟講咧都會好靚嘅。跟住咧揸埋個地下大門吸嘴咧，同埋側邊嘅收口位置咧就會靚仔翻晒噶啦，成個單位。哇！咁你見咧呢一間房嚟講咧，我哋第一間房咧其實就係女房啦。咁女房咧其實用嘅 theme 嚟講咧都係用咗白色同埋藍色，所以令到成個房嘅顏色嚟講咧都係比較清新啲嘅。咁然之後咧其實都會有翻咧就係燈帶嘅圍邊嘅效果啦。然之後你見到咧亦都會有翻晒咧就係唔同嘅衣櫃嘅擺設啦。你見到咧都係擺到好多衫嘅。你見到首先呢一倉咧就係放翻阿女而家呢個身高嚟講，啱啱好咧就可以喺呢一度打開門就掛到衫啦。咁成件事嚟講咧都係 user friendly 啲。咁你同埋咧你見到咧呢邊都仲可以做到個床尾櫃，咁就可以開到咧就係真係擺到好多唔同嘅衫入去啦。咁然之後咧下面呢一張床咧其實都係油壓床，咁就可以做到側揭式嘅效果。呢邊再加埋個書台啦，再加埋咧反出嚟咧仲有塊鏡添，鏡咧仲要側邊咧係會有燈帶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駁通埋啲電咧，下次翻嚟清潔影完成相嘅效果咧就可以睇到噶啦。咁然之後你見到成個魚骨紋嘅設計咧都係追通晒過嚟啦。咁所以咧其實嚟緊客人咧會喺呢一個位置咧都會有個咧特色嘅櫃，呢邊咧都會有個 TV 櫃嘅。咁所以喺成個設計同埋裝修入邊咧，如果你有啲家私你係想買現成嘅效果咧，係絕對 OK 嘅。咁所以就睇翻你咧就可以同翻你嗰個裝修或者設計公司去溝通翻啦。然之後咧你見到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比較咧就係透光感高啲啦，亦都係會同時間保留翻咧有 privacy 嘅一個長虹玻璃嘅趟門嘅效果啦，亦都係做到雙趟嘅。咁你見咧其實就兩邊趟我都可以入到呢間房嘅，咁就會有 flexible 啲啦。然之後呢隻門都可以盡大啦，你見到就可以做到咧就係 exactly 咧就係兩個人同時入去都可以做到。跟住咧你見到咧首先我哋踩第一級咧就係呢一個就係一個第一級嘅地台啦。然之後咧其實都係可以做到儲物嘅空間嘅，咁亦都係可以做到油壓嘅緩衝嘅效果啦。然之後咧就係呢一度亦都會係向窗咧會有個側揭式嘅油壓床。然之後呢邊咧其實貨客人嚟講咧亦都係掛到好多衫嘅，係啦，咁亦都有好多嘅儲物空間啦。再追過嚟呢一度咧亦都會有個床頭嘅櫃嘅效果，咁亦都擺到好多嘢嘅。咁然之後咧就係上面咧都會做翻個家私嘅木冚啦，咁就可以遮翻晒咧就係客人做嗰個分體機嗰個 condenser 嗰個位置啦。然之後咧，我哋嚟到最後一間房啦。呢間房咧就係主人房。咁你見咧成個主人房咧，除咗做咗呢個藝術漆嘅效果，可以做到成個斜紋白色嘅效果之外咧，你見咧都係會喺個床頭嗰度可以做到呢個 exactly 呢個滲光燈帶嘅效果。咁所以令到咧成個滲光燈帶咧都可以打翻上去咧呢個藝術漆嘅。咁然之後再追過嚟咧，呢一度咧亦都會有一個咧就係非常大咗嘅衣櫃。咁你見咧其實啲衣櫃咧都係做到咧就係入牆嘅效果之餘咧，其實係擺到好多嘢嘅。咁你見就會有好多唔同嘅掛衫啦、儲物嘅空間啦。然之後呢一度咧亦都係 exactly 可以做到咧就係電動油壓床啦。咁亦都係會有一個咧就係床頭櫃嘅梳妝台啦。咁再加埋呢一度咧，亦都係會拉出嚟咧會有個燙鏡嘅。咁你見成個燙鏡嘅效果咧，都係可以做到啦，就係即係屋主嘅時候咧，真係喺度化妝咧，都係完全可以照到嘅。咁你見咧今日呢一個咧，我哋就再翻嚟呢一個高雲苑，就係2房變3房493尺嘅一個單位嘅開箱啦。嚟緊咧我哋會再翻嚟咧，就係做成個單位嘅完成嘅片啦，同埋都係會同客人做 interview 嘅。如果你對呢一類嘅單位實拍都好有興趣，我記得 like 定呢條片啦，同埋 share 埋俾親友。最緊要 subscribe 定我哋 channel。我哋下條片再見。